最近講到好多間超市結業啊，如果係要好Donkey啊、阿送屋啊、大新超市呢啲鋪頭結業唔出奇，佢哋全部都係賣嗰啲糖果餅、餅乾、汽水。你好人好者未必個個走去買糖果、餅乾、汽水食㗎嘛。類似大新超市啊、Donkey啊，應該有十幾間唔同名咁上下嘅鋪頭。咁鬼淨係本地競爭得咁鬼勁啊，唔執是奇啊！而且你買親零食店鋪呢啲結業潮嘅，嗰一刻衝動去食㗎嘛，唔會網購你隔2個禮拜先食啊，邊有可能啊？一定，如果零食店鋪結業，一定唔關網購。你而家又經濟差啊，啲細路仔未必有咁多零用錢啊，少咗買零食啊，咁嗰啲零食店鋪少人入去咪冇生意做，咪執笠咯。有錢寧願買多個3餸飯食飽咗都唔使食零食啊！即價錢又唔係平，百佳惠康基本上呢啲冇得執㗎。啲人放工個個都會真係買嘢都入百佳惠康先啦，睇下就唔就腳啫。真係好唔就腳先去嗰啲零食店買嘢啫，唔係都會一定揀百佳惠康先。啲人衝動性買零食啊，都會到百佳啊，去多選擇啊嘛。你想買邊樣就有邊樣。百佳唔續租好似澳門啊嘛，惠康唔續租係裝修啊嘛，嗰度網購就一定打擊唔到百佳惠康啊，你購買都係即時性啫，即時性同埋便利性啊嘛，而且你食品同個常用品網購係長時間嘅唔方便嘅。如果係居住喺市集嗰啲，你唔去百佳惠康買嘢，你都會去市集嗰啲小攤檔買嘢㗎，方便啊嘛，小攤檔嗰啲。不過坦白講，百佳惠康啲生果係貴啲嘅，佢生果可能少啲人買，因為貴過街市。而且百佳同惠康佢有啲高檔啲超市㗎嘛，係嗰啲地方係咪覺得行入去係舒服啲嘅？去百佳有間 Test 㗎嘛，Test 超級市場啊嘛，入去舒服啲㗎。佢高檔啲㗎嘛，好似九龍塘嘅話，成日都係 Test 㗎嘛。就算貴少少，你都寧願買嗰度㗎嘛啲嘢。你好似住九龍塘啲人嘅，你覺得 Test 啲嘢新鮮㗎，佢覺得貴，佢唔爭在嗰啲少少錢㗎，一定買 Test 嗰啲貴價嘢、貴價超市呢啲嘢㗎。市民去百佳惠康購物咧，基本上係個習慣性同埋購物忠誠性，覺得好似探朋友咁上下，所以百佳惠康係一定長做長有嘅。